佢正嘢過嚟。嗱，呢間印度餐廳係有南亞美食嘅，就喺上環地鐵站 C 出口隔離信德中心對面，大家不妨嚟試試啦。印度餐廳我最中意飲芒果乳酪。咁咪飲印度威士忌啦。喂，我哋兩兄弟梗係嗌麥沙拉 tea 啦，兄弟。即係印度奶茶啦。嚟到印度餐廳，大家係唔少得 Kingfisher 啦，印度啤酒。夠喉，飲埋椰子汁。我哋介紹下印度小食先。咖喱角醬，食咖喱角，梗係添薄荷醬啦。食咖喱角點甜醬都好好味啊！野味啲，梗係食印度嘅天婦羅啦。如果中意食印度街頭美食，梗係食印度脆球啦。耶！想食印度脆球咧，當然要落呢啲酸酸鹹鹹嘅汁啦。跟住，印度鐵板上嘅烤雞咧，就最多人嗌嚟食噶啦。我啲鄉里咧好中意叫雞食，所以今次咧雞咧就 encore 多一次。呢個尼泊爾餃子，正啊！呢個就係羊肉卷。呢個一啲都唔酥，正。嗱，呢個鐵板上嘅火燒羊肉就最多南亞嘅朋友喜歡食。呢個羊肉咧一啲羊肉騷味都冇。呢個係尼泊爾薯仔，好野味㗎。嗱，呢啲就係印度香味粒粒分明嘅，咁啊炒飯底就最好食噶啦，大家不妨可以試下。跟住介紹就係菠菜豆腐啦，我哋啲南亞朋友好喜歡嗌嘅。咁啊入邊個豆腐咧其實唔係豆腐嚟㗎，係檸檬溝奶，咁啊個口感好似豆腐。再介紹就係咖喱雜豆啦。咁啊有啲人中意黑豆、黃豆、白豆，我哋就中意雜豆。當然唔少得印度 naan bread 啦，即係烤餅，烤餅都有5、6種咧。最後介紹嘅印度米布丁，咁啊印度人咧就好喜歡食咧印度米布丁同埋印度湯圓嘅，咁啊通常都係節日嘅時候咧就會嗌多啲，咁啊幾流下嘅。想要食得好，Basmati最好。